關事嘅，頭先係一樣嘅，冇你睇個 timeline 都一樣嘅，唔緊要啦。由頭嚟。好。如果我校園生活就淨係得讀書，唔使愁喎，今日我哋校園電視仲有大把嘢玩㗎，跟我嚟啦！跟住黑幕就係諗住下月同自己嘅都未整好啦。哦，得唔緊要，我知就得㗎啦。睇先。今天所有校園生活加我哋校園電視台就有啦，都唔快啲嚟！快啲啦，我哋等緊你㗎！好啦，咁第一我見到嘅嗱喺條宣傳片。